凌晨機第一餐嚟食海螺刀削麵，湯底係用海螺新鮮熬製，連個刀削麵都係用海帶去製造，勁煙韌啊！濟州好多手信店都係賣石頭爺爺骨子產品等等。彩虹公路好近機場，有好多人都過嚟打卡。用濟州小馬所造型嘅紅白燈塔，我就覺得唔使特登嚟啦。牙魚邑咖啡街有好多特色嘅咖啡，希之記嘅包類種類好多，同埋全部包都勁好食啊！睇完日落就去入住我哋今日嘅 Airbnb。捉低明聲咯，嗰啲 BB 相。得唔得嚟啊？喺度見到嘅第4隻貓貓。第2日就去食好多本地人都幫襯嘅因為鮑魚，送嘅烤青花魚勁香啊！鮑魚亦都勁有咬口。食鍋飯就比較清淡啦。餐廳對出就係好出名嘅牙魚咖啡街。食飽飽就去做運動啦。9點8一 part 好適合帶小朋友嚟放電。我呢個菜式小白都覺得好容易上手，冇乜難度。黃昏就去咗 Fourway Cafe 度睇煙火，現場勁多遊客，勁有氣氛啊！睇完我哋就去 GD 都食嘅烤肉店。嚟到濟州一定要食黑毛豬啦，冇諗到食落去完全冇騷味啊，勁好食，啲麻油 wasabi 嘅醬超級解漏。再嚟濟州一定要食烤豬肉啊！